我今次係為咗特登去呢次露營啊，我就買咗個新嘅枕頭同埋一個睡墊。嗰啲充氣嗰啲叫咩咧？死我唔記得咗點算咯。總之就有備而嚟，但係我今次又孭咗相機嗰啲，所以就相對較重，同埋吸取上嚟嘅經驗啦。畢竟我上次係我應該冇條片都講到嘅，就係其實我用唔到嗰個爐咯，嗰個 gas 爐，因為我冇轉插頭。OK， 講住有啲。又係你喎，點睇啊？冇眼睇。可以同我去露營，好開心咧！開心。做啦做啦，食早餐啦！我翻去幫你配音。而家配咗音。好惡臭一個解釋。我嘅。打幾分啊？食啦。看起來。係啊，真啊。多謝你。有冇攞到啊？喂，金筍有冇？有啦，梗係。番茄同埋。多謝。好多影我啦。哇！你好型喎而家。你得我2蚊喎。喂，真係好型喎！你帶埋呢個頭。好。聰哥聰 B 今日餐黃絲鴨2蚊，一齊唔還，欠債還錢，不公不道，不公不道。冇問題。1994嗰句點？啱我見到啦。有車啦！啱晒。你攞啊！哇！佢殺我啊！佢謀殺我啊！以司機嘅速度咧，無需多疑，半個鐘啊！都唔會同你快嘅，我覺得危險。預咗錢，有啲唔係咁嘅喎。喂，感覺是可以的。啲細路啊，睇下10幾個。踩到佢有種波波脆嘅感覺。即係正確嘅價值觀咧，就係點咧？就係交俾佢哋搬上去，由我咧就負責睇嘢咯。即係呢啲就係正確嘅觀念。即係我唔介意喺度睇嘢噶嘛，睇少啲風景，佢哋打緊自己都要睇嘅。咁所以我唔知瞓邊嘅其實，我真係佢哋話上面有位，然後我就喺度等佢哋落嚟，然後我等陣再幫佢哋搬，或者我 hea 下咯，係咁。就最主要係而家有少少攰，你睇下佢哋都攰，我都攰。我尋日2點鐘瞓啊，我今日精神過上次啦，係咪啊？係咁。原諒我當天不，就咁添。原諒我當天不懂得珍惜，先知任性壞事情。
有朋友有啲咩提醒你啲同學仔啊？沒見過露營錄得那麼開心的。你睇佢，睇佢幾開心，睇佢笑㗎。留意住個火，唔係聽朝起身。如果唔係咧，冇影冇影。佢幾黑晒面㗎。咁你啊？係啊。每個人嘅氣都唔同。佢冇咗個水機。我我冇十環，所以上氣啊，未到上氣啊，所以就上節唔接下氣啊。都冇啊。O K。幽默感100。Oh my god！高。即係雞翼呢啲嘢咧，其實就我有俾錢㗎嘛，咁我正常應該係負責食㗎啫嘛，但唔知點解用嚟梗係洗嘢咯。係。個冰啊！會唔會好正常咯？有咪應該咁啊？咁樣咪得啦，係嘛？都得，但係建議倒一倒啲水，即係有啲污糟睇落。好核突啊！係咁啊！你撳佢冇用㗎，你要逐隻捽佢咁樣㗎。Wow Pro 啊，德聰哥哥。做啲俾個私人嘅空間我嘅。咁你過落嚟。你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呢個人好麻煩，洗完雞翼唔洗手，然之後要我陪佢落轉去洗手喎。咁個病污糟啊嘛！我希望有梘液嘅，如果冇梘液咧，第一坨參啊咁啊！你入男廁咯？因為入男，你入男廁？好似講到我入男廁好唔正常咁樣 ，OK？你唔係男人入男廁梗係唔正常啦。睇住，唔好有驚台啊！你食芝士㗎嘛？芝士咩？純粹芝士咯。會啊。佢食芝士㗎，都係食腸㗎，但係唔食芝士腸咯。點解啊？唔知喎。可能芝士腸係個芝士唔同嗰啲芝士咯。佢芝士唔係流心啲，又係嗰啲實芝士啊嘛，可能嗰啲。有啲料到。真係好食過。有人攞嚟食啊雞翼先。呢啲係咪分狗？諗下一個小朋友做到呢個炒嗰種。炒咩？炒黃得近白色我邊繼續啊！的幼絲狀花團便是三毫。係喎，喂，我哋嗰啲又分走咗啊喂。又係呢個男人同我同床共枕啊！第3晚。搞咩？又係佢啊！一係第3次同我瞓覺啊佢。只有我同你。你睇下佢隻腳。而家嘅時間係6:03啦，咁係我哋去 camp 嘅第2日啦。咁點解會咁早起身呢？就因為我尋晚冇瞓過，其實我5點嘅，我哋一直傾偈傾到3點幾左右，跟住5點幾佢哋話想睇日出，咁跟住就叫我5點40分起身啦。佢又好嘈醒我啦，但係佢哋冇嘈醒過我，因為我5點嘅時候已經。我5點嘅時候就忍唔住瞓着咗，跟住6點嘅時候起咗身，跟住我6點望電話嘅時候發現冇人叫醒我嘅，跟住我見佢哋起咗身㗎啦，但係佢哋冇人叫醒我，都唔知點解。但係我而家睇到其實係幾靚嘅，但係我未見到日出，好眼瞓。你睇下，幾癲啊我！好人咩？我真係好驚有。哇！但係其實佢真係幾靚㗎。第一次睇日出。係啊，呢啲人啊，我一定擺 YouTube 公審你㗎。真係好想知你咁。你啲型友啊！關我咩事啊？
轉嘴。我哋跳樓啊！跳啊！我我聽到佢話：哇，我好想去跳樓。我聽到喎，勁大聲咯！仲要你把聲真係大聲咯！幾點啊？6點啊？哦，我想跳樓。冇，我都係我都係起身嘅。唔係話唔起嘅，想瞓多陣啫。唔得，我個位真係甜咩？唔係話唔起嘅，想瞓多陣。我想瞓嘅時候就。因為我知道阿 Sir 係擔心我哋嘅安全。你有病？你有病？我當然啦，擔心大家嘅安全噶嘛。係啊。因為阿 Sir 咁做啲職責，但係變相地我都尊重自己嘅健康。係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會揀健康。我哋係你嘅健康同埋我哋嘅安全，你會揀你嘅健康。你未夠鐘翻工啊？你未夠鐘翻工？使唔使健康啊？要揀？你今日報更報幾點啊？8點、9點啊？我覺得9點好似啊。所以大家9點，因為9點先做嘢。適合嘅事情要交翻俾適合嘅人去做。有啲咩適合做？你呢度爬落嚟嘅喎，其實你癲嘅喎。嗰度有條路㗎。其實你點爬上嚟？我嗱，首先我爬落嚟。你行多次啊！我想睇啊！唔係啊，我睇唔清楚。你俾錢啦！真係唔清楚啊！你俾錢啦！你真係我得。你我捐5蚊俾你。你而家咁樣咧，真係攀山越嶺啊！你可以。我仲着住拖鞋爬。誒，咁就更加優秀啦！咁多怨言嘅你哋。嚇！因為我唔想出嚟㗎嘛。哇！開始啊，暴露真本色啦！唉，又怨啲朋友咯，啲朋友想睇日出咯，然後但係你又嚇。你趁而家稱讚下佢咧，佢嘅呢條片就會加分。Winky 整得好靚啊！喺度煮嘢食嘅細個。第二機嗰個。係啊。唔入廚藝學院真係嘥晒啊！最後你我啲韓文歌，我聽 IU 㗎。IU 扮晒。我最多我唔做社工嘅時候就煮嘢食。呢個好似唔差。 Blackpink 我都。咁自己決定好冇啊？你再今日聽歌啦。你睇幾個笑錄低晒㗎已經，可以講。我死咗，你將呢條片 send 翻俾我屋企人。有咩想同佢哋講啊？你講。邊頭啊 OK 冇啊嘛 OK。唔係，真係好抱歉，今日世未賺錢俾你哋。跟住啊？冇啦。哇！冇㗎。希望我係出車禍而死咯，咁樣有個保險，賠翻錢俾你哋咯。咁都幾好喎。咁你咧？死亡回憶錄。但係你數人有冇寫過？冇咩喎。咩？我數一樣佢唔係係我屋企人嚟死㗎。咁冇啦咁。應該對咗火喺度。你使唔使記錄下？咩啊？你使唔使記錄下？記錄緊啊！我記錄緊我點樣俾人欺凌我而家。俾人飲係嘛？出車好時機。飲唔飲啊？飲啊！你都要飲。陪飲。又係喎。係啊。第幾杯嚟㗎？80都嚟啦。咁又冇。點會冇？我係玩得開心啲咯。我都觀塘線有咩站啊？觀塘。牛頭角。真係成個型都未執。你有冇成日？你唔會成日搭地鐵嘅咩？你講咩啊？你講咩？觀塘線有咩站咯？綠色嗰條。你講咩站？牛頭角。綠色嗰條唔係南港島線嚟嘅咩？嗰條係淺綠色。我哋咪香港人嚟㗎。佢係南區人咯。平時咧搭你係咪搭開深圳嗰個啊？平時搭開 Uber。哦。唉，飲一陪我飲，你陪飲。藍田啦，黃埔啦。飲多啖啊！大把。綠係咩啊？開 topic 咯。水嘅牌子。佢嘅牌子屈臣氏。雲吞。等陣先，你唔講嘅。唔講啊！會講嘅咩？梗係啦，梗要啊！飲咗先啦，飲咗先。又係我。灌多啲水就啱㗎。呢個算第幾啖啊？第3啖咯。好啊。唔通一口一啖係咯？即係咁樣一啖，咁一啖，咁一啖咁樣。咁你手要計清楚當操下自己咯。到我啦。自己飲。
陪飲。又係我啊！又係我。二啊嘛，有冇人抽緊二啊？就嚟㗎啦。喂，頂嘅！我開咗下跟住我心諗，喂，咦咁？唔係啊，佢哋唔肯玩㗎，佢哋係你眯埋眼，然之後去指。飲唔飲啊？飲。有。落啲飲你應該錄低佢呢個動作。妹妹。聽妹，聽實咯。哇！好陰質啊！好有啊！我輸啦！我唔想㗎，我拍咗嘛。贏啦！太過分啦！你都未聽清楚，講咗。嚇？你兩杯講咗喎。啦。都未聽清楚。贏啦！飲喎。佢哋兩個飲，所以你都要飲。你做咩？次都係咁你哋啊飲一啖。楚。今晚玩呢個。係。拍出嗱69。飲啊！陪飲啊！ 14、15啊，而家對唔住。抽牌啊！佢已經識唔死歡。 OK。九係咪？撞機。誒！啲人都喎。 10啊，佢係黐線咗。我冇人記得你有呢隻嘢咋。好似叻叻地咁樣。係。撞機。因為1。我哋轉雙手啊！轉雙手 ，OK。我先就係諗緊咯，所以我而家研究咗個新嘅動作啦已經。嚇！而家真係到我。到邊個？應該到你係。啊！點解 focus？但係冇咁最衰。飲。飲。係你啊！飲。我都要飲。我想俾你。多謝。飲唔開心。開心唔開心？飲水啊你！其實我覺得非洲兒童都冇得飲嘅。 9、1、 2、 3。 4。 19。冰士食飯做唔到，但係我知道要。洗手間啊，會上。我要去廁所啊！好唔好玩？唔好玩。個個都話唔好玩。好玩。好唔好玩啊哥哥？唔好玩。好唔好玩啊姐姐？好玩。哇！敷衍到呢個。職員好唔好玩啊？職員好玩，職員好好玩添，職員。開唔開心？開心。跟住搬住呢大堆嘢。我收唔到啦。哇！你仲俾到反應我。加油啊，狼 Sir！ 狼 Sir， 你好勁啊！可唔可以就係影佢一個？呢個係真係我哋嘅咩？新西蘭㗎。哦。你波點咪第二下，我都好多嘢，唔係我嘅3樣嘢都。我哋行啊。行。做啊！有啦，慢吞吞。慢吞吞，你先係慢吞吞。慢吞咯，係揾唔到嘢。哇！大隻到傻啊你！哇！佢好得意啊，佢哋好好笑。